大家好 ，Welcome to Win Chan Channel。咁今日咧，我身處咗喺呢個中環嘅6號碼頭呢度咧，同大家準備會去呢個坪洲嘅。Let's go！ 9個字就有一班船嘅。咁咧用咗40分鐘左右咧，就已經到達咗坪洲呢度啦。向前行，仲有一個唔同景點嘅路牌指示㗎。我向前行呢，呢條就叫永安街。咁沿路咧都有好多特別嘅美食啦，同埋特別嘅商鋪㗎。我準備去試呢一間呢係好出名蝦多士嘅。咁即管等我入去睇下，係咪真係咁好味先？呢個蝦多士咧真係好好味，因為佢比普通嗰啲咧係唔同在咧，佢裏邊咧有個薯蓉，唔知係薯蓉定係芋頭蓉包住個蝦嘅，而個蝦咧亦都好爽脆。食落去個質感好豐富。不期然咧咁多人嚟嘅呢度。係嘅，都要嚟呢度試下。咁我而家試呢個咧就係冬蔭功嘅海鮮飯，等我試下先。哇！啲魷魚都好多喎。好味，佢有少少辣，但係唔係好犀利咯。即係唔係好重嘅辣味，但係好有冬蔭功嘅感覺喺度。咁呢度真係值得嚟試下。話呢間呢係食炒通粉嘅喎，我都係第一次知道，咁都幾特別嘅。如果你坪洲都可以試下呢個炒通粉。我路過咧，仲見到呢隻親切可愛嘅貓貓啊！佢走過嚟咧，想同我傾偈啊！你睇佢幾 enjoy 呢度嘅生活。見隔離咧，仲有一間貝殼嘅手繪畫室添。哇！呢度連嗱布布嘅手勾衫仔都有啊！呢一座前身呢，就係坪洲戲院嚟嘅，咁而家已經荒廢咗噶啦。而到咗2023年呢，就局部開放咗大堂嘅位置呢，就俾呢度坪洲嘅市民呢嚟搞活動啦，同埋一啲嘅市集嘅。咁啱今日有個市集喺度，咁我都入咗去參觀嘅。而佢哋係會喺每季嘅最後一個禮拜嚟舉辦嘅。喺呢度咧，可以睇到好多佢哋自己嘅心思啦，自己自創嘅產品喺度推廣嘅。而呢部單車咧嘅設計真係好有心思咯，佢係一架環保嘅單車嚟嘅，可以將啲塑膠咧嚟 recycle 咯。可以用翻啲碎膠粒嚟壓製翻一塊嘅膠板嘅。咁我好奇地都上咗去踩試下點樣去踩碎個膠片嚟做環保先。哇！原來都唔係容易㗎，加上今日仲好熱添。不過見到自己做到有成果呢，都好開心啊！
咁咧，我哋沿住呢一個嘅戲院呢個咧就有條巷，咁呢度咧就係手指山啦，有個路牌，咁我哋向前一路跟住行就係噶啦。我見到有兩棵嘅大花紫薇樹咧，好靚嘅，啲花咧開得好茂盛啦，紫色吸引咗我入去睇添。咁我哋行到呢度咧，就見到有個好長嘅樓梯級啦，上到去咧就係手指山嘅啦。沿路兩邊嘅田園咧，仲見到有好多嘅番鬼荔枝樹啦、荔枝啦、龍眼同埋香蕉添嘅。哇，風景好靚啊呢度！但係咧，突然間咧開始咧有啲雨落啊，所以我即刻都折返落下邊啦。回程咧就見到呢一間停辦咗嘅智仁學校，而亦都係列咗為2級歷史嘅建築物嚟嘅。曾經係開設過夜校，俾啲火柴廠嘅員工去返學嘅。呢個就係東灣海灘啊，你睇幾靚。大家要留意啦，佢就唔係康文署所管轄嘅，所以冇救生員嘅。呢座就係龍母廟，咁佢係全個坪洲最大嘅一座廟寺嚟嘅。仲可以望到一望無際嘅海景添啊，真係好舒服。沿住呢個石壆行到尾呢，就會見到有一個灘啦。咁呢，左邊呢就會有一個小亭嘅。咁沿住個小亭上去呢，就會可以去到呢個嘅釣魚翁石同埋呢個烏龜石嘅。咁我今日呢，我就會行第二個路線嘅。咁向返碼頭方向行呢，就會見到呢一座嘅天后宮。咁沿住呢一間 Come Bewitch 嘅 restaurant 呢，向翻對面行呢，就會見到有一座嘅叫做金花廟嘅。呢度呢有一間熱門嘅打卡茶餐廳喎，咁佢呢就係出名係一個3色嘅雪糕菠蘿包，你睇下，仲會有啲明星嘅名配落去添喎。咁行到永安街嘅中間呢度呢，就會有一個好隱秘嘅地方啦。咁就叫做秘密花園嘅，咁
咁其實呢個秘密花園前身呢，就係一間嘅牛皮廠嚟嘅，而家都已經係廢置咗噶啦。咁但係咧就有一位女士咧，咁佢就承接咗呢度咧，而家咧就要嚟將佢做環保啦。所以係好多嘅坪洲嘅居民都會將佢哋啲 recycle 嘅都會放喺呢度嚟做環保啦，嚟修飾一下呢度呢一個嘅牛皮廠。而坪洲早期亦都係一個工業嘅重鎮嚟㗎，有牛皮廠啦、陶瓷鎮同埋當時好出名嘅大中國火柴廠，係東南亞最大嘅一間嘅火柴廠嚟添嘅。大家可以留意睇下，佢哋係用咗好多心思去堆砌好多唔同嘅環保物件嚟去做一啲嘅修飾嘅。好有兒時玩意嘅感覺啊！哇！真冇諗過喎，可以喺度玩到跳飛機。唔該，要一塊芝麻餅啊！咁啊，而家呢度試下個芝麻餅先，都好脆啊！佢有黑白芝麻兩個，見到有個蛇舌草嘅涼茶咁特別，我都買咗支飲，仲有茶果同埋雞屎藤添喎。呢個碼頭咧就可以搭翻去中環嘅，咁而呢一邊咧有個碼頭咧，其實係可以搭直接去到愉景灣嘅，咁個船程咧都係大概15-20分鐘就已經到噶啦。咁沿住搭去香港嘅碼頭方向嗰邊向前行咧，就會見到咦呢度有啲器械喺度俾啲人運動噶喎，一路行可以睇到海景添。行咗唔夠10分鐘就已經到達咗呢一個嘅仙姐廟啦。呢座仙姐廟其實即係七姐廟啦。而七姐廟咧喺香港都剩翻得翻2間嘅啫。咁呢個係其中之一間啦，坪洲，而另外嘅一間呢，就喺西貢嘅。咁啲人嚟參拜完呢，入邊都放咗好多嘅粉餅喺度添啊，都幾有趣噶。我就由個屋苑嗰邊行過嚟呢，就行到呢個橋口呢度啦，好涼爽啊！我都停咗一陣吹下風先，因為今日都幾熱。咁咧就嚟到呢個橋啦。咁過咗呢個橋呢，呢一座呢就係叫烏龜石啦。咁佢因為佢個 shape 係似烏龜，因為佢個形狀似烏龜，所以就叫做烏龜石啦。咁我一陣間就會由呢度行過去烏龜石睇下嘅。
石嘅上邊啦。咁咧都行到攰啊，我準備咧就會行翻出去咧食翻少少嘢先嘅。咁今日咧都同大家分享咗坪洲少少嘅風景啊，同埋啲廟子嘅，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記得 subscribe、like 同 share 我嘅片喎。咁如果有啲乜嘢嘅share 分享咧，都可以喺我嘅 comment 度講下嘅。咁下條片再見啦，Hasta luego。